Hello， 大家好，嚟到致富通嘅股市自由針。咁我嚟紧啦，喺投资市场当中啊，仲有啲乜嘢重大嘅主题要留意住咧？咁啊，即系央行已经启动咗佢哋嘅加息啦。除咗话加息步伐嘅快同慢会影响到市场情绪之外啊，一啲个别嘅企业嘅业绩啊，大家又会点睇咧？咁啊，呢个时候当然要同专家倾下啦。Jacky 再次欢迎你。上個禮拜講了很多宏觀經濟層面，其實就是都是冇得斷開咁樣去，即係逐件逐件視察嘅，因為全部嘢咧都係有牽連嘅。通脹點嚟嘅咧，就是、疫情啦，同埋即係俄烏局勢啦。咁啊，其實就是、然之後點解要去即係、就是、做咁多貨幣政策嘅轉向咧？就係、是、因為要撳個通脹啦。咁但係撳撳下咧，就係、是、加息，大家又驚咧，就係、是、引發呢個經濟衰退喎。好似一個即係。就是連鎖反應咁樣，咁大家都唔知道，即係要拆嘅話咧，喺邊一度掹支針出嚟咧，先至話即係安全咁樣拆到彈啊！咁但係都想問問 Jacky 咧，其實就係市場嘅情緒，我覺得都即係都幾漂浮下。一時咧，咁我就係覺得啊，央行應該就係應啲立場堅定啲，咁我真係唔好話試水温啦。咁要加嘅話咧，就狠狠地加完，咁希望即係盡快咧令到個通脹咧喺高位回落啦。但係唔係喎，有時見到咧就係、是。一旦個預期咁啊，即係突然之間話啊，可能個加息幅度會好大喎。我哋見到美股嘅個別指數其實係單日咧個波幅即係幾百至一千點，都係一啲唔出奇嘅事啦。咁但係問下 Jacky 啦，即係喺你嘅分析嚟講啊，你覺得即係嚟緊啦，其實即係個加息步伐究竟係鬆啦，定一話緊，先至可以令到即係市場嘅情緒比較上係安穩少少咧 ？OK。咁上一集都講過啦，可能加息主要睇翻嗰個通脹環境啦。咁其實喺三月份個會議裏邊咧，聯儲局已經提及到呢啲加息嘅步伐啦。咁所以市場嘅預期其實都預計到2023年底咧都會持續係加息噶啦。咁就好似七月份已經加咗0.75啦，咁可能到嚟緊九月都可能會再加一次0.75咁啦。咁至於咁緊密嗰個嘅加息咧，咁對於市場嘅投資者嘅情緒有啲咩影響咧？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啲可能數據會同大家去分享翻啦。咁譬如我哋單睇翻美國啦，咁美國咧有個個人投資者協會啦，咁其實調查到咧，已經佢哋嘅啲會員咧已經達到依個30年嚟嘅一個低位啊。咁即係佢情緒方面嚇。咁但係咧，有其他一啲嘅情緒指數啦，包括好似嗰個密切根大學嘅消費者信心指數啦，亦都顯示咧，咁其實今年四月份咧係達到佢哋嘅頂峰嘅，咁呢個咧係佢十幾年嚟未見過嘅水平啦。咁而睇翻頭先講嗰個美國個人投資者協會成員咧，四月份咧佢哋嘅資產配置咧，其實係有70% 咧係喺嗰個股票裏邊嘅。咁所以咧，有趣就係、是、投資者嗰個嘅情緒同佢實質上做嘅嘢咧，其實係有分歧嘅嚇。咁而依個資產配置咧，多過70% 咧，係喺翻上年嘅十一月份啦，係71.4嘅高位，其實只係回落咗少少嘅啫。咁所以雖然唔同嗰個嘅結果出嚟，即係未必太有直接參考啦。咁但係咧，我哋相信咧，往後依個分歧咧會慢慢收窄翻嘅嚇。咁而另一個啦，情緒指標咧，可能市場上成日聽到一個叫 smart money 同埋 dumb money 啦。咁當然呢兩個係一啲行內術語啦，就唔係我哋標榜即係 dumb money 同 smart money 啦。咁如果我哋由2000年睇翻呢啲嘅數據咧，咁如果當佢哋三個月嘅spread 咧係啦，係超過63% 嘅時候咧，咁其實標普500咧可能咧會嚟緊呢兩個月咧，即係每日都會有短暫嘅反彈嘅。我哋都有探討過啦，上集就係講話美聯儲制定貨幣政策時嘅一個嘅考慮啊。咁但係想問下其他央行嘅考慮係咪就係考慮美聯儲考慮緊啲乜嘢咧？係咪真係話美聯儲係喺咁多央行當中最有條件係做得比較應啲個嘅政策可以咧就係急進啲嘅？咁同埋即係如果講到話個加息周期方面咧？好似嚟得快，亦都係即係完得快喎。有啲嘅分析已經預估話，明年中或者係即係去到四五月，都已經有機會聽到啲風聲，就係話加息週期可能就完咯。今次會唔會話都幾短咯？
至於咧，我諗要睇翻佢緩和翻嘅因素咧，主要都係講翻嗰個通脹啦。嗱，咁要睇翻嗰個近排嗰啲通脹會唔會有改善咧？咁要睇翻一啲嘅商品通脹啦。咁其實咧已經係有緩和嘅跡象嘅，係啦。咁譬如好似睇翻二月份啦，已經由依個12.3%嘅高位啦，已經回跌翻去四月份嘅9.7%啦。咁而我哋亦都留意到美國嘅消費者咧，將佢哋嗰個核心消費能力咧由商品咧，其實已經慢慢轉移翻去服務方面嘅層次啦。所以咧喺嗰個服務方面的通脹呢，其實是由 4.9% 嗰個速度咧增長緊嘅，咁亦都係自1991年咧算是最高的個增長嘅。咁呢一個數據對於聯儲局嚟講係咪一件好事呢？一半一半啦。咁因為好似商品咧就降低咗嗰個嘅通脹，咁但係同一時間咧服務板塊方面咧亦都提高咗。因為點解咁樣講？譬如我哋睇翻一啲通脹嘅指數啦，即係譬如 CPI 咁啦，其實服務方面咧嗰個嘅成分係比商品嗰個更加高嘅。咁所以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佢嗰個服務成分嗰個嘅增長係持續向上嘅話咧，對於一個整體嗰個通脹咧，其實亦都會上升嘅。咁所以就算美國聯儲局咧，都到時都可能會亦都係再需要加緊翻去打擊翻咁啦。至於其他嗰個嘅央行個表達係點樣呢？其實今年年初啦，其他嘅央行咧都好努力咁，好似同市場啊表達翻佢哋嘅意圖啦。咁直到聯儲局嘅同埋一個聯儲公開委員會堅決咁樣表態，佢哋係會對抗通脹啦。咁所以咧，到如果到依一刻啦，如果其他央行咧仲未採取一啲嘅行動啦，或者溝通上有問題啦，咁只不過咧係代表緊其實佢哋唔承認想降低個通脹，嚟令到佢哋當地嗰個經濟衰退個風險增加嘅。咁例如我哋可以睇翻歐洲央行各個行長咁啦，咁佢哋其實面對一個更加辣手嘅問題啦，因為點解咧？俄烏戰爭導致一啲嘅能源價格飆升啦，影響到當地一啲嘅通脹啦。咁歐洲央行當然係希望加息嘅，咁但係咧亦都擔心咧會令到歐洲嗰個嘅經濟會走弱啦。咁同時咧歐洲央行亦都會注意到佢哋嗰個核心國家同埋外國家一啲嘅債息利差。咁因為市場咧其實都較高度關注翻一啲嘅高債務水平嘅國家嘅利差咁嘅嚇。咁而日本央行咧，我哋亦都會留意到咧，佢哋可能近呢幾星期咧，可能成日都會同市場道歉啦嚇。咁因為佢哋嗰個講明咧，就可能日本嘅消費者其實唔介意咧，近期見到日元暴跌啦嚇，咁而導致個通脹上升嘅。咁佢哋即係亦都會嘗試盡量去維持個零利率啦，咁同埋亦都控制佢哋嗰邊嘅曲線控制咁嘅。其實除咗要控制住個通脹喺佢哋目標水平之外咧，匯率都好重要啊。咁啊，即係一個國家嘅貨幣咧，應該即係相對嚟講穩定咧，咁啊先至可以令到投資者有信心嘅。暴升暴跌可能係有啲嘅投資機遇，咁啊，但係對於一啲嘅即係經濟穩定嚟講咧，可能就不利啊。嗱，但係 Jackie 我哋頭先咧都即係略略有提到啦。咁啊，其實即係其他央行咁啊，究竟要做啲乜嘢，或者係美聯儲咧，其實即係究竟仲要做多啲乜嘢咧，先至可以令到個通脹咧回落？咁但係有個原因噶嘛？你上個禮拜話要睇翻咧，就係地緣政局。究竟俄烏局勢係咪有得係即係有得傾咧？咁同埋即係除咗俄烏之外，我哋都見到即係周邊啊一啲地區可能都有啲即係少少嘅火種出現嘅咯。咁大家係咪都要關注一下就係地緣政局嗰個嘅風險會唔會升温啊？係嘅，咁其實我哋都留意到嗰個地緣政局嘅衝突咧，其實風險係有增加嘅。嗱，咁由於即係當然俄羅斯入侵烏克蘭呢一個促使到世界唔同嘅大國都實施一啲嘅新嘅制裁啦。咁而呢啲嘅制裁咧，可能都會再重新導致一個能源嗰個成本上漲啦。咁亦都加強咗一啲周邊一啲嘅滯漲嘅風險啦。咁由於而家好多國家咧，個個股值咧都已經係高過平均嘅水平㗎啦。咁如果當地一啲嘅央行冇好好咁處理咧，咁係會更加令到容易當地嘅市場咧係會出現咗衰退嘅。
咁雖然而家我哋睇翻俄烏戰爭咧，係冇完全扼殺咗歐洲一啲嘅經濟活動啦。咁但係咧即係可能亦都要睇翻俄羅斯會唔會切斷嗰個嘅能源供應啦。咁依個仍然係一個重要嘅風險喺度嘅。咁特別以翻頭先德國嚟講咧，佢係天然氣一個嘅中轉點咁啦。咁如果切斷咗嗰個中斷嘅話咧，咁其實係會影響到周邊其他經濟即係一啲嘅經濟嘅。咁如我哋都睇翻一啲 OECD 嘅領先指數啦。亦都顯示了其實全球的增長在未來六至十二個月已經可能會出現大幅放緩的跡象的。嗯，那我避開這些風險，那還可以留意住什麼資產類別呢？如果真的繼續想在美股市場當中找一些的機遇，可以留意什麼板塊呢？轉頭回來跟 Jackie 一起聊。繼續回到嚟致富通的股市自由針，美股究竟點睇咧 ？Jackie 好多時候大家就會話啊，係咪睇住嗰幾個指數咧？我有冇話叫做跌到入去即係技術性陷入熊市之外咧？其實反而咧，你就幫我哋分析多啲咧企業啊，或者係即係成個行業嘅前景咧，相信就更加緊要啦。因為即係之前嘅業績期，美股嗰邊咧。又好似唔差得曬喎，當大家咧就預計今個季度佢哋啲業績咧未必話交得出嚟嘅時候咧，有幾間大企業咧又有個驚喜喺度嘅喎，咁啊，不如問下 Jackie 啦，嚟緊你點睇美股啊？嗱，咁雖然聯儲局咧就已經開始加息啦，咁一啲歷來表現較出色嘅行業啦，都可能會存在一啲較好嘅機會啦。咁主要咧就係隨住一個聯儲局嘅即係一啲加息的幅度啦，傳統上都會有利某一啲嘅板塊嘅。咁上集可能大概都講過譬如通訊股先啦。嗱，咁但係通訊股咧就較難啦，同一啲歷史以往嘅數據去比較，因為點解咧？咁大家都知道可能通訊板塊嘅行業近期咧都加咗好多龍頭嘅公司啦，咁可能會包括加咗 Amazon 啊。甚至乎 Google 啊、Netflix 咁樣依啲等等嘅企業落去啦，咁啊變咗佢同一啲好傳統嘅通訊板塊咧，好似已經有少少嘅偏差啦。咁但係都有投資開啲嘅同嘅投資亦都可以去注意翻啦。咁至於醫療板塊啦，咁亦都係一個依啲時候咧較多投資者去諗嘅一個板塊啦。嗱，咁雖然我哋對手一板塊其實暫時都保持個中立態度嘅。咁但係醫療板塊有啲乜嘢嘅利好因素咧？咁主要就係疫情過後啦。咁其實佢哋一啲醫療板塊一啲長遠嘅發展咧係有利翻嘅。啊，即係無論你話係藥品啊，或者一啲嘅服務性行業咁啦。咁同埋依類型嘅公司咧係會有較大嘅現金流啦。好似上集都有講過一啲價值股啦。咁所以啲會有助佢哋喺依啲時間可能係做一啲回購啊，甚至乎收購。活動咁樣嘅，咁亦都因為佢哋有較高現金流咧，喺派息方面咧，亦都可能一啲投資者想要嘅嘢啦，係啦，啊咁至於另外一啲嘅公共行業板塊啦，咁其實佢哋咧都同頭先醫藥板塊啲類同嘅，就係佢哋嗰個現金，雖然佢哋發展空間有限，咁但係佢哋嗰個嘅現金流啦，都可以喺啲即係可能避險嘅時候咧，係會有利翻咁啦，嚇。嗯，但是它加息喎，大家都會即係較早前就已經開始部署定金融板塊噶啦嘛，真係喺呢一個加息周期嘅裡面嘅時候，咁金融板塊個表現又會係點？嗱，金融板塊咧啱嘅，如果係一啲嘅遠期利息上升嗰陣時咧，當然係會增加翻嗰個金融板塊本身嘅利潤啦。咁但係留意翻啦，我哋譬如喺個加息周期咧，可能會導致一個嘅經濟增長放緩啦，咁從而咧令到一啲嘅企業咧未必需要即係同以往借低息嗰陣時借貸咁多啊咁咯，咁所以咧half 嘅嚇，佢有利於佢哋個盈利。咁但係同樣，如果係長遠睇翻咧，可能啲企業咧亦都可能會控制喺呢段時間好好控制翻佢哋一啲嘅成本啊、投資咁咯嚇。
之前咧就有個講法咧，就話高通脹嘅時候，究竟即係點樣可以喺股票市場當中尋寶咧？因為其實間間企業咧都有機會就係面對住佢哋自己個成本壓力都上升噶嘛。咁啊，可唔可以轉嫁俾消費者咧？有啲就話你越早加價，咁越快將個成本轉嫁俾消費者咧，就對自己盤數咧個影響冇咁大。咁啊，專揾呢啲公司。另外有啲就話咧，唔好啦，揾民生少少嗰啲，因為就算真係通脹再高，咁其實可能一啲嘅生活必需品咧都仲需要嘅。咁啊，仲有一個就話，揾啲平價啲嘅消費嘅，即係例如我哋香港都有嘅，即係一啲嘅12蚊店啊，即係呢一類咧，可能係即係比較上低價位嗰啲咧，應該都就仲叫撐得住噶。Jackie 咁啊，其實真係有冇特別即係可以去區分就係高通脹或者係一個即係滯漲嘅環境底下，其實即係對於唔同嘅板塊嗰個影響程度有幾大嘅咧？有嘅，因為我哋其實咧嚟緊嗰個新一度嘅財報出嚟啦，係咪？咁其實投資者咧可以多留意翻本身企業一啲CEO 嘅公佈，因為點解？我哋可能留意到特別呢幾年嗰個嘅營商環境會有少少唔同啦。咁譬如一啲嘅個別嘅企業咧，亦都留意到啦，佢哋好多一啲嘅收入來源咧，都未必係靠佢哋本身嗰個嘅主業嘅，係啦，可能都係靠佢哋一啲嘅投資啊方面咁啦，咁所以我哋亦都即係唔係局限於板塊啦，即係可能要睇翻佢哋當公布業績嗰陣時，本身個 CEO 佢對佢哋本身公司業績嘅前景啊，點樣去運用啲資金啊，等等去做一個嘅判斷咯，其實是不是說業績方面又不需要說是過分悲觀看得很淡呢？幫大家回帶一點，就是前一個季度公布業績之後，其實大家都還記得，就是很多的大型企業知名那些一公布個業績倒退，或者係即係嗰個增長咧一收咗嘅話，其實個股價咧跌得好急，或者20%-30% 咧，我哋都曾經見過。咁所以大家就預示啦，或再下一次嘅業績期咧。之前啦，好走咁啲貨先啦，大家好似好悲觀，咁但係正正啱啱過去嗰個業績期出到嚟，其實又唔係太過悲觀喎，即係喺呢個極度悲觀啦，同即係觀望中間，其實即係 Jackie 會偏向邊一度？如果我哋睇翻一啲 S&P 嘅 forward 嘅指數啦，咁其實我哋已經留意到唔同即係 S&P 裏邊嘅 KPI 嘅利潤率啦。已經是由高位咧，係慢慢回落，至到橫行咁嘅。咁如果我哋睇下一啲業績出嚟嗰啲嘅利潤咧，如果有大幅回落嘅話咧，咁可能會令到嗰個市場咧進一步走低嘅。咁頭先亦都有講過一啲 CEO 嘅信心指數啦。咁我哋其實亦都留意到咧，其實近排都有一啲嘅下降嘅跡象嘅。咁主要咧就係商品過剩嘅問題啦。咁同埋佢哋嗰個存貨過剩，因為可能對上一次我哋講緊供應鏈啦，咁可能供應鏈復甦嗰時候，佢哋可能會入多咗貨啊，咁所以我哋會見到一啲世界上一啲嘅，譬如零售業嘅龍頭啦，咁佢哋喺業績公佈嗰時候都有公佈，我哋可能係入多咗貨啊，或者呢段時間咧會請用唔曬喎，係用唔曬啊，請多咗人啦，咁呢啲亦都可能會影響到佢哋嗰個利潤啊增長方面咁嘅。咁啊，即係除咗係話企業前景即係各行各業之外咧，咁啊，再要即係睇得闊少少咧，就係應該係成個嘅大環境啦。美股咁啊，即係我想是美國市場啦，嚟緊一件大事，除了話美聯儲年底前仲會加息幾次，就年底前仲有個中期選舉喺度，我哋成日都講話即係呢啲政治事件其實對於咧就係個股市都有某程度上的影響嘅，不過即係唔係計劃邊一個得勝啦，而係選舉有很多不同的活動噶嘛，即係你出招我出招，咁啊會唔會令到有很多不同的資訊充斥在市場咧，都是一個嘅變化嚟。姑且勿論邊個黨派勝出，其實如果我們看一些歷史數據，譬如由1960年到2019年看回一些選舉年，其實他們當選舉年美國的市場平均的升幅是由 6.67 度，但一些非選舉年平均的上升幅空間是有 8.66 的，我們也都同時都抽取翻1992年的一啲嘅選舉年的板塊，其實看不到他們有一些嘅太過酷嘅直接關係嘅
係啦，咁其實之前都提醒過投資者啦，咁今年有較多不穩定因素啦，就唔好特別去投機依樣嘢啦。咁唯一可以講咧，就係喺翻美國嗰個嘅市場啦，嘅歷史嚟睇翻咧，佢哋其實係咧係較眷屬於一啲嘅長線投資者嘅，無論佢哋favor邊個黨派都好嚇。同埋呢個係一個中期選舉啫，咁大家就有時就不宜過分去解讀，就話啊邊一個黨咧傾向做啲乜嘢嘅政策，而跟住就睇嗰啲政策咧扶持嘅相關嘅行業會唔會即係突然之間係冒起啊咁啊，因為即係嚟緊仲要迎接一個即係再大啲嘅選舉，即係總統大選啦，咁可能到時嘅消息咧先至會比較多啲啊。最後都要咧就係同 Jackie 傾下啦，好似你所講到就係。憂慮的嘢的確是多的，風險因素亦都繼續存在喺度嘅時候，點樣先至為之咧可以有效降低呢一個嘅風險咧？喺資產配置度。嗱，咁資產配置咧，上集講過要加啲多元化嘅投資落個投資組別裏邊啦。咁近期咧，我哋亦都可以留意翻一啲嘅，譬如債券方面啦。咁因為高通脹嘛，啲息高咗嘛，係咪啊？咁所以而嗰個債券咧，亦都喺傳統嗰個風險管理學嚟講咧，都係可以幫到大家嗰個組合較為完整少少嘅啊。咁而家我哋都當然建議翻投資者咧，如果投資債券市場啦，咁特別企業債券咧，就盡量係挑選翻一啲可投資嘅級別啦，即係3B以上嗰啲啦。咁短期亦都可以做一啲中短型的配置啦，可能好似做一兩年，大家都知啦，可能息方面係債券都冇乜息噶嘛，美國嗰邊係啦，咁而家抽高咗啦，咁當一啲到期嗰啲咧就可以去換碼啦，係啦，就慢慢去部署翻嗰個嘅年期咯，嚇，咁呢個咧對於一個較為波動性嘅市場嚟講咧係一啲嘅好事嚟嘅，咁另外除咗美國本土個11板塊之外啦，亦建議可以多加翻譬如一啲國際性嘅市場啦，嘅配置嘅，令到自己個組合更加多元化。我哋成日都講話分散咧，就除咗話分散市場啦，分散唔同資產類別啦，呢一啲真係要做到平衡先得嘅，咁好似 Jackie 所講，唔一定淨係睇住單一嘅市場嘅，咁啊唔該曬 Jackie， 咁啊嚟緊咧就係仲有啲乜嘢嘅市場變化，到時再同你咧就係再傾過，同我哋解讀下咯，唔該曬你。你而家睇緊係致富財經嘅 YouTube channel， 記住咧 subscribe 咗我哋個 channel 之後咧，撳埋個鐘仔，咁我哋有最新嘅信息咧，同埋最新嘅 video 咧，大家就會睇到噶啦。我哋仲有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噶喎，咁啊大家記住都要支持一下啦。